好啦，咁我哋嚟到車神超激戰嘅呢個第二集至到第5集嘅評述。咁而家影緊呢個就係阿利昂啦，咁佢就係赤紅堂嗰邊嘅，咁就講佢收復咗新嘅魔車戰魂啦。咁佢就諗住同小燦對決咧，因為佢就想搶走阿小燦嘅伊凡啊，即係上一集提到嗰架藍色嘅魔車戰魂。咁喺一輪大戰之後咧，咁小燦就輸咗。係啊，冇錯，你冇聽錯。第二集啊，第二集主角就輸咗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伊凡就俾阿利昂搶走咗啦。第二集已經搞啲咁嘅嘢，本身我仲以為即係第一次睇嗰陣時，以為伊凡唔係主角添啊。跟住你望下小燦，佢眼水都飆埋出嚟啊，真係慘啊！簡直就係大家講初四嗰個樣。但係跟住之後，赤紅堂嗰個利昂呢都冇偷懶喎，繼續喺度收復其他魔車戰魂。與此同時咧，咁啊小燦咁佢就好冇心機啦。但係咁就佢又聽到離行講話，其實如果你想同我再打嘅話，咁你可以去收復一啲新嘅魔車戰魂同佢打嘅，因為小燦本身係得一架魔車戰魂嘅啫嘛。咁就聽到話咧，呢一座山嗰度咧就有個紅色嘅魔車戰魂，所以佢就嚟呢度睇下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伊素貝都揾到利昂啦，跟住之後同佢傾偈，跟住之後就講話小燦一定會喺你手上面搶翻伊凡嘅，跟住之後講下講下，咁佢哋兩個打起上嚟啦。因為兩邊都係勢均力敵，所以係打成平手。好啦，咁又講翻小燦嗰邊啦，咁佢就發現咗嗰架紅色嘅有生命嘅玩具車啦。跟住之後經過一輪嘅呢個追逐戰啦，跟住之後就最終就收復咗呢架紅色嘅魔車戰魂。咁唔知點解伊素貝好快就閃現咗過嚟呢邊咧，咁佢都一直觀察住小燦嘅，即係佢捕捉呢個魔車戰魂呢個動作，佢都見到嘅。與此同時咧，阿利昂嗰個電話就響起啦，原來係伊素貝打俾佢嘅，跟住之後佢就小燦已經收復咗新嘅魔車戰魂，準備去同你對決啦。好啦，咁一觸即發啦，咁佢哋兩個嘅對戰就即將開始，好緊張啊！咁跟住之後又係啲例牌嘢啦，出卡啦。不過中間就有啲小插曲嘅，就係因為小燦今次用嗰個新嘅紅色嘅魔車戰魂，其實佢係一隻雀嚟嘅，咁用技能嘅時候咧就掀起咗啲風暴，咁啊搞到佢咧就喺個戰鬥場裏邊咧，就因為有啲懸崖嗰啲位嘅，咁就爭啲跌咗落去咁樣。跟住你望下利昂個樣，冇諗過，哇，唔係搞啲咁嘅嘢啊嘛，搞啲咁嘅意外啊嘛，你望下佢個樣驚到唔知搞乜咁。咁跟住之後憑住小燦堅毅意志咧，佢喺懸崖嗰度爬翻上嚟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成功贏咗啦，咁就成功攞翻呢個伊凡。咁跟住之後又講下小鬼團嗰邊咯喎，咁佢哋因為聽到咧話山洞裏邊又有魔車戰魂，咁跟住之後就入去揾啦，跟住之後就俾佢哋揾到一架新嘅魔車戰魂，仲成功係收復咗嘅。咁其實呢個山洞裏邊咧係有2架魔車戰魂嘅，咁另外小燦嗰邊咧亦都收復咗另一架。好啦，咁我哋第2至第5集嘅車神超激戰嘅呢個評述就嚟到呢度啦。咁鍾意啊記得 like 同 comment啊，拜拜。